大家好啊，我係掌櫃，咁就今日大家見到我一身嘅裝束，就知道我試緊背水啦。咁啊，其實我就之前已經試過條路噶啦，咁就大家如果試過或者睇過條路都知，今年咧大部分都係石屎路嘅 ，OK。即係呢個下游路，咁就一開頭咧就喺培德中學起點嗰度啦，咁就一軍啊軍咗，一軍就軍400幾，上到去山頂，最高就係種植道嗰度啦，跟住然後就喺盧吉道、夏力道兜個圈，就落翻薄扶林水塘，跟住然後就經翻港島徑，就落翻去香港仔引水道，然後就落翻去燒烤場呢個扶輪燒烤場嗰度終點。total 咧就16K 多少少啦，即係 official 比 official 就多1K 左右啦。咁但係大部分都係路跑嘅，好路跑性好高嘅都。咁就今日最主要其實係試個攬啊，唔係試條路。但係就雖然話試個攬，但係其實咧我後邊咧就唔係孭緊水，我後邊咧係孭緊一隻，俾唔俾大家睇到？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啊？呢一刻我都唔知睇唔睇到。一陣間睇翻條片先知 ，OK， 應該大家睇到係一隻CC 啊 ，OK， 咁呢個 CC 背囊咧係一個朋友送俾我個女嘅，咁啊啱啱塞咗落去，咁就攞嚟試下 ，OK， 好，咁啊今日選擇都係開頭慢慢行啊，拍緊嘢嘅時候都係行，都因為震啊驚個鏡頭。好，咁我今日咧就帶緊呢個 Airfly AF306 新嘅 version， 咁啊內都係有配到個內置鏡片嘅 adapter 啦。OK， 咁我自己因為其實坦白講，我本身咧嗰個頭面我個面型比較闊啊，咁咧我自己之前試勻晒Airfly 可以配鏡片嘅款式，加 adapter 嘅款式啦，即係301啦，最傳統嘅係。咁啊，我試咗301，咁但係都係覺得窄咗少少。咁我自己咧，即係最近咧，我直至到試到呢副306咧，我覺得就終於揾到副啱我面型嘅，係咁樣啦。咁就咁一陣間可能我跑少少先至可以再分享到少少感受啦，即係孭住呢個籃嘅感受啦。咁我而家想即係都可以 share 少少，就係呢排啦，呢排我嘅近況啦。咁最近如果大家有留意嘅，就我啱啱上個禮拜完咗 V162啦，咁一個 organize 得好好嘅一個賽事嚟嘅，咁就total 162公里啦，咁就係香港而家唯一個100英里嘅而亦都係 RCRA 有 RCRA 分同 UTMB 分嘅賽事，係啦，咁就起點係由大嶼山東涌起步，跟住然後喺大嶼山跑57公里。然後就喺東涌地鐵站搭港鐵去荔景，荔景開始，然後就開始新界九龍路段啦。咁去到油塘就係 N80 公里嘅路段。咁到最尾咧就係港島啦。咁就係 H25，就喺港島度跑25公里嘅路段。咁就係喺油塘啦。咁就可以搭地鐵，或者如果係超過咗地鐵個營運時間就可以搭呢個 N 巴士去由呢個
油塘去到鰂魚涌 ，OK， 跟住鰂魚涌起步，然後就終點咧就喺堅尼地城，係啦，西環嗰邊嘅。咁就我自己嘅感受就係頭先亦都提及，就係我覺得好成個賽事都辦得好好啦，籌辦上咁好有氣氛。咁而每一個CP 都有唔同嘅特色啦。咁比較深刻嘅係大澳有蝦醬炒飯啦。雖然好少可早餐係食炒飯，但係到當其時即係好肚餓，同埋本身都事前都知道嗰度有呢個咁嘅特色嘅，咁所以都留咗肚，留咗帶定個碗啊，都即係啲即時羹啊、餐具啊去食呢個炒飯嘅。咁當時都坐喺度坐咗大概都係幾分鐘嘅，都係幾分鐘啫，係啦，即刻拎個去到大澳，即刻拎個碗出嚟，即刻唔理，即刻食。咁第二個咧就係即係跟住順住次序啦。第二個就喺田夫仔，就 M80喺田夫仔，即係差唔多中間左右啦。田夫仔個 CP 有老婆餅 ，OK， 咁但係我冇食到嘅，因為大家知老婆餅都有 dry 啦，咁乾身，其實當其時好口乾咧，其實本身就唔想食老婆餅嘅。咁嗰個 check point 咧，其實就係咁，基本上好多 check point 咧都有食到金同埋梨，係啦。佢 V162嘅生果嘅供應咧係非常之正嘅，今年我覺得。咁就佢個金咧好甜，好多汁，梨亦都係一樣，係啦。咁我係咁喪食梨咧，田夫仔嗰度，咁好即係好不幸地食唔落個老婆餅，其實都好想食嘅，補糖嘅主要係。咁咧，跟住最尾就係港島。港島咧，其實係我本身成個賽事嘅策略就係安全順利完成。咁時間上咧，其實就目標都係30個鐘左右，30個鐘左右咯，或者30個鐘內就 bonus 咯。我成日同自己講，咁就到最尾去到港島咧，其實就先至叫做正式即可能係叫做跑快少少啦，因為L57同 M80 主要其實因為本身特別 M80 我唔係好有啲路況未試過，咁就同埋自己亦都生賽咧第一次玩100英里，咁所以咧就唔夠膽開得太過快啦，即係開頭，咁直至到去到港島區，因為自己主場啦，比較熟悉啲路段，有試過路啦。咁就所以見自己狀態 OK 咧，就再即係先至可能跑快少少啦，追翻少少時間啦咁樣。咁而港島咧就個特色就係喺呢個金道，即係灣仔入公園嗰度嗰個 CP。咁就宵夜凌晨食呢個魚蛋米，我冇記錯應該係米粉嚟嘅，係啦。咁就好正魚蛋米。有魚，我仲記得有魚片同魚蛋嘅，係啦。咁呢個其實咧，我冇記錯，本身 H50、25同埋以前好似開25都有嘅，我唔肯定，係啦。咁但係嗰陣時短途搏命，你唔會拎出嚟呢個碗出嚟食魚蛋米㗎嘛。咁咧162嘅話，死都坐一坐，跟住然後梗係享用埋嗰碗魚蛋米啦。咁同埋即係好都辛苦晒啲即係除咗辛苦晒organizer舉辦之外，仲辛苦啲義工去幫手啦。咁佢哋即係叫做花時間花精神仲要係凌晨半夜3更冇得休息嘅情況底下，要去到有啲就去到山卡啦。即係我自己覺得，譬如話喺蠔涌大南湖嗰度，即係嗰啲姐姐。即係菲律賓姐姐定又唔知人哋姐姐嗰啲姐姐係好厲害嘅，即係半夜3更喺嗰個位置，我覺得嗰個位置係好鬼偏僻同好鬼陰森嘅。咁但係譬如話講翻喺灣仔峽啊，或者個喺太平山頂啊個艇啊，我記得好大風嘅。我去到呢啲位係特別係太平山頂，拉屎去埋太平山頂，諗住即係轟落去終點，咁太平山頂好大風，
大風度係我直情啲 scan 完想，即係要即刻走，唔可以停喺度。如果唔係，即係失溫。咁啊，但係當其時嗰啲義工咧，即係辛苦晒佢哋，係啦，辛苦晒佢哋，就要幫佢 set up， 同埋要即係要 make sure 啲嘢冇被風吹走，呢個真係好困難，好困難。同埋佢哋嗰個即係幫手服務時間亦都好長啦，即係由我哋 V162頭車講緊，可能係我嗰個時間6個鐘頭之前已經要 ready 咯喎。因為第一名係快我差唔多5至6個鐘頭，咁然後就仲要去，咁當然佢中間我知道有轉間嘅，咁但係即係有唔同嘅義工嘅，咁輪間，咁但係叫做都好辛苦咯，我自己覺得係咯，咁就係啦，咁V162我覺得係好值得玩嘅，特別係佢有唔同嘅距離啦，由25K 去到最長嘅162公里，咁即係叫做。我自己覺得係值得支持嘅一個賽事咯。好，咁跟住然後咧就咁我話162就係當時嘅裝備我就係特別嘅鞋啦，就係着呢個 Harris 嘅EX330啦。咁就本身其實咧呢個品牌都可以講少少嘅。我自己其實第一個賽事就係V162着佢，咁我之前咧就坦白講未試過着 Harris 嘅，係啦，咁熟悉我嘅跑友都知我以前着開咩啦，咁就其實一直都有試嘅 Harris， 咁就因為知道佢個索繩設計啦，鞋帶嗰個索繩設計，同埋再加上佢個鞋底係 V 底 Mega Grip， 咁就呢兩樣都係我都好中意嘅一個越野跑鞋嘅一個設計嚟嘅，係啦。咁而跟住就係講緊嗰個整體啦，即係個鞋面嗰個網布啦、個軟硬度啦，即係落去舒唔舒適啦，鞋頭闊度合唔合適啦，合唔合適自己嘅腳型啦，係啦。咁然後最尾就係當你跑緊嘅時候，整喺嗰個舒適度啦，會唔會鞋底會唔會太硬啦？咁當然我 V162之前都有着出街，同埋係有着過上山訓練過嘅。咁亦都係比賽之前覺得滿意先至着上場啦。咁就本身330佢本身呢個型號都係 for 一啲長距離、超長距離都冇問題嘅。咁就我喺V162試咗，咁當然亦都好滿意啦。咁就另外就係啱啱琴日完咗個 Airfly 嘅30公里，係啦。咁就中間其實呢個禮拜我嗰個 recovery 咧，我自己坦白講就當然啦，有幾樣嘢就必做嘅。咁即係都有啲人特別有可能有啲學生、有啲跑友都有問我，咁你完咗 Airfly 你係點樣去做翻sorry 完咗V162你點 recovery 咧，然後再跑 Airfly 咧咁樣。咁呢個禮拜嗰個訓練強度就當然係要減低啦。咁我就比較多係可能係個按摩啦。咁而喺個飲食上邊咧，就比較多係吸收啲protein啦，同埋係補翻啲 carbs 啦。咁而我基本上其實咧，我自己日常咧都坦白講係有都有食開一啲嘅 supplement 嘅。咁譬如話係有啲係必食嘅，譬如 Rayson，OK， 有陣時可能大家有 follow 我 IG 都見到我有食開Rayson， 台灣嘅一個醫藥品牌，呢間大公司旗下嘅開發嘅一個運動營養產品，一個 OK。咁就 Rayson 咧，我每日都有食嘅，每日一早就食㗎啦，就係一個維他命 D 加鐵，係啦。咁特別咧，鐵咧其實因為我自己咧本身咧，我血嘅鐵咧就比較鐵質比較低嘅個量，咁其實咧亦都好即係都可以 share 嘅。其實呢個咧可能都關我運動量比較大事啦。
咁因為運動量越高嘅人咧，其實就都幾容易個鐵質都容易流失，因為你紅血球都容易一係破壞啦，要再重做啦。咁其實鐵質亦都好緊要嘅。咁我就捐血咧，其實我 so far 其實每次捐血咧都俾人話鐵質唔夠嘅。咁所以就我要補鐵質咧，對我嚟講咧，都可以幫助到我去 make sure 翻我每次嘅運動表現啦。好，咁咧點解轉講到先？咁另外咧就有補呢個維他命 C 啦。咁當然完咗162有2晚唔瞓喎，因為 V162係凌晨嘅呢個12點係啦，大正12點起步，咁就捱咗2晚嘢，咁個身體抵抗力亦都當然係差咗好多啦。或者抵抗力一定低咗啦，唔好話差咗，低咗。咁所以就容易病。咁所以就我翻到嚟其實就即當晚其實我翻到嚟咧就係朝頭早7點嘅。咁跟住我即刻熄機啦，因為搭車翻屋企，同埋一翻到屋企攤落張床面即刻熄機，自然地咁就跟住我一起身咧，就自然醒啦，即係4-5個鐘頭之後自然醒。咁我見星期日嘅晏晝12點幾，跟住然後就起身嗰下覺得都快衝喎，都精神喎，咁就即刻換衫搭車出翻去終點等啲學生咁樣。咁但係出發之前咧，我都有食頭先講嘅微霜嘅維他命 C 嘅沖劑嘅，係啦。咁我而家基本上咧每日啦，或者有時隔日都會沖嚟飲嘅，特別係一啲比賽之後，係啦。咁即係長距離比賽啦，嗰個休息唔夠啦，或者可能係一啲高強度嘅比賽啦，好似琴日 AFI 30K 咁樣啦，咁我之後都會飲嘅。咁另外就我講翻即係同賽事貼身少少，就係每次賽事完咗咧，咁盡量都係30分鐘內沖完呢30分鐘內咧，就即場咧沖呢個protein一啲 recovery 嚟飲嘅。咁 recovery 咧其實就我都 keep 住試好多唔同牌子嘅。咁其實大部分嘅牌子坦白講個成分都唔會差太遠咯，係爭在有啲可能係 Witting， 有啲可能係唔係純素啊咁樣咯。咁呢個就市面上亦都有好多款嘅，係啦。咁就另外就夜晚咧臨瞓前咧，我都一定會用嘅就係都係 Rayson 嘅產品啦。咁就係滴一個維他命 D 加 E 啦嘅一個滴幾滴落口咁樣嘅，係一個液體嘅液態狀嘅。咁另外就滴完之後再食一粒呢個鈣加鎂啦，係啦，Magnesium 同埋 Calcium。咁食咗 Magnesium之後咧，就會好瞓啲嘅個人，係啦。咁就而鈣咧，就係當然係補翻啲一啲鈣質啦，即係啲骨骼，係啦。OK，咁我主要平時出邊咪係咁咯。咁另外就係我間唔中都會食補翻啲 Omega 3嘅，我自己都會係啦，一啲魚油相關嘅。咁就即係對於可能係嗰個身體嘅炎症啊，同埋呢個即係平時可能有陣時，你大家都知我即係有幾煩嘢啊嘛，即係有時諗嘢啊、轉數啊嗰啲都有幫助嘅，有陣時係咁我咁講翻 AirFi 先。咁 AirFi 咧，我就琴日坦白講，我本身咧都我完咗162之後咧，其實本身個身體一個禮拜，其實坦白講就肯定係未 recover 晒㗎啦。咁本身都預咗，其實就即係個人嚟講咧，就唔係話 look for 一啲咩嘅即係獎啊咁樣嘅，因為本身都知有好多高手玩啊。咁但係當其時，琴日都係諗住起一步，再睇睇自己嘅狀態，再調節翻自己應該走啲咩速度咁樣嘅。咁就但係都慶幸琴日叫做起步之後，走下發覺自己嗰個狀態都 OK 喎。咁本身可能比較攰啲嘅地方，叫做開頭走，即係開頭取咗頭嗰400
OK， 跟住然後即係400馬路啦，起步之後，跟住然後再入 trail 咧，都唔會太過身體特別下肢啦，唔會話啲咩嘅痛楚啊咁嘅狀況啊咁樣，咁所以就叫做咧叫做最尾出到嚟嗰個result 都滿意嘅，咁同埋本身主要嗰個目標其實都係即係幫 Airfire Team 即係作為其中一員盡力爭取比較好啲嘅時間咁樣咯，係啊。咁對於琴日嚟講，就我第一次叫做係高強度一個短途着呢個，都係琴日都係着呢個 Cutlass 嘅EX330啦。咁就都短途我覺得都滿意，係啦，短途都滿意嘅。咁同埋咧，特別係咧，佢喺石屎路嗰個路跑咧，嗰個回彈都真係幾強嘅，係啊。因為我坦白講咧，我首先呢對鞋係冇碳板嘅先，首先澄清係冇碳板嘅。咁但係咧，佢跑路跑嗰個 performance 咧，即係喺個比賽期間嘅引水道啊，或者係開頭馬路啊，最尾衝翻去終點嗰啲路段咧，咁嗰個我覺得佢嗰個俾我嘅效果係個回彈好好啦，同埋好舒服嘅。當我跑大概即係4分，接近4分或者4分內都好舒服，係啦。好咁啊，另外就係呢兩個賽事期間，我即係食啲乜嘢咧？咁其實亦都坦白講，其實我對今日其實我都其實我覺得每一個運動員都好難話用死某一個品牌嘅，即係你坦白講，你而家即係任何嘢都日新月異啦，你冇可能係即係永遠用死一個品牌，因為你實會揾到一啲比今日更加好嘅、更加適合自己嘅嘢嘅。OK， 咁我自己其實本身亦都係即係成日都試唔同嘅品牌啦。咁都大家都知我嘅即係個身份上，咁我同一時間賣緊唔同品牌嘅嘢，咁我都希望試多啲唔同嘅品牌去可以介紹到俾更加多嘅跑友同埋學生去用啦咁樣。咁其實人哋問到我，咁我都起碼知道應該佢想要啲乜，咁我都可以介紹翻相對應嘅產品俾佢哋。咁我呢兩個賽事162同埋Airfire 30，咁就中間咧我就gel 方面先講 gel 啦。咁其實坦白講咧，其實我本身咧就跑山咧，就算超長途咧，我都係緊急情況下我先食 gel 嘅，因為咧食得多 gel 咧對個腸胃咧都唔好嘅，係啦，或者大家如果亦都可能有試過就係咧食 gel 食得多咧，都可能會即係可能係會肚屙啊，或者係消化不良啊、冇胃口啊呢啲咁嘅情況。咁所以咧，我 gel 方面咧，其實就可能係講緊通常上山之前，如果真係好肚餓或者係突然間冇力嘅情況底下咧，我先食嘅。係啦，咁就因為正常情況正常啦。如果你嘅狀態好，你喺 CP 食夠啲solid food 咧，其實就正常就唔需要刻意食太多 gel 嘅，我自己覺得。OK， 咁就另外就 gel 方面，我就係呢兩個賽事我都係最近食咗 endurance 啦 ，endurance。咁就 endurance 嘅 gel 咧，我覺得就都易入口嘅，同埋佢嗰個OK 係啦，我覺得佢易入口啦，咁就因為佢比較液態，味道亦都唔會好差嘅味道，都係有主要都係檸檬味同橙味啦，佢就咁就即係生果味啦，咁就佢主要特別在於咧，佢個補碳方面啦，咁佢一包有45 gram 嘅卡啦，180嘅卡路里啦，咁所以我覺得佢食完之後都可以好快俾到供應到能量俾我嘅，係啦。
咁另外就中間即係超長途嘅賽事咧，中間都會帶啲類似呢啲嘅 gummies 啊，呢啲或者佢哋用啲巴或者叫 gummies 嘅名啦，即係啲糖係啦，都係 provide 到 energy， 同埋都係有啲電解質喺裏邊嘅。咁呢隻糖咧就佢而家有都係 endurance嘅，咁就有分 citrus 同埋黑加侖子味啦。咁就佢面頭咧有啲即係有啲糖粒喺度㗎，有啲嚼下同埋即係都上得幾快嘅，同埋即係都好俾到都唔少嘅 carbs 嚟嘅，係啦。咁但係講緊嘅其實呢啲產品我自己都係緊急嘅時間先拎出嚟食嘅，即係如果你玩超長途咧，我都建議喺 CP 度食多啲嘢啦，盡量係啦，喺啲固態食物，喺啲正餐嗰度去吸收營養會好啲嘅。咁就另外今日都沖咗包，就係沖咗粒，就係即係 endurance 嘅。咁佢呢個 zero drink， 咁就係一啲電解嘅 tablet 啦。咁其實坊間有好多牌子都有㗎啦。其實坦白講，大家你問我嗰個成分上，都係大同小異嘅。坦白講係啦。咁你問我咧，其實都係即係你買一個牌子就用翻嗰個牌子啦。咁佢我呢隻我而家今日第一次試，咁就其實宏觀啲講咧，其實我覺得呢一種嘅產品啦，咁係我覺得好方便嘅呢啲 tablet 係啦。咁就因為你比賽或者係訓練期間帶上山咧，咁其實咧你帶上山其實唔需要話成包粉打開佢倒落去，有陣時你個軟樽咧個口太細咧，可能你未必會方便倒落去，倒咗成手啊成地都係。咁呢啲 tablet 咧就算個樽口細，你可以擘開一半，然後擺落去個軟樽對加500 ml 水就搞掂。咁比賽期間，如果你話成桶太多嘅，如果你短途賽，咁你咪可能係袋定2-3粒喺個攝袋透明攝袋仔嗰度咯。咁然後就帶去比賽啦，擺喺腰包嗰度，咁啊非常之方便。係啦，咁就係啦。咁我而家喺講下，我而家都喺行緊上寶路道嗰度啦。咁就今個禮拜已經係背水啦。今個禮拜日，咁就呢條路到期時應該個個都一夜滾緊上去，唉，咩人都冇諗起到，冇啊！即係我覺得呢個係簡直係，即係你能夠一夜跑到上山頂中間唔停 non-stop， 即係完全係訓練緊心肺。係啊，咁好啦，咁我今日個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咁就嚟緊都可以再講多少少嘅分享下嚟緊我有啲咩嘅大計。OK， 咁就我下條片講啦，好嘛？下條片講。咁如果你睇到呢度，亦都想知道我嚟緊有啲我自己個人有啲咩嘅計劃，同埋士多有啲咩嘅嘢想搞嘅話咧，新搞作咧，咁就留意我下條片啦。好，咁我啱啱咧就而家去翻香港仔燒烤場，一路行翻出去閘口嗰度，咁就啱啱試咗背水部分路段啦。咁我冇行晒成條啊，咁時間有限，咁我今日其實最主要咧係想試下咧孭住呢個籃上山嘅感覺，同埋睇下跑嘅感覺。咁發現咧原來孭住呢個籃咧其實係唔想跑嘅。其實今日我已經好負重噶啦，我後邊咧其實係孭住咗隻公仔，孭住咗隻摩 GC 公仔，咁就已經唔係孭住一支5 lit 嘅水。咁但係我發現咧，原來孭住呢個籃咧真係唔想跑步嘅。OK， 咁所以咧我都有諗緊呢個禮拜日都如果要孭住5 lit 水去鬥快咧，其實都真係比想象中困難啊。係啦，咁就
咁啊，關於呢個籃咧，其實就副掌櫃同埋一個學生幫手設計嘅。咁就佢哋話五金鋪買呢啲所謂豬腸啦，咁墊住個膊頭啦，同埋就有條腰帶啦，腰帶同埋胸帶啦。咁兩樣都胸帶，我覺得今日呢個 version 就未有嘅。咁我發現胸帶都好重要嘅，其實係啦。咁就所以應該到其時咧，應該都需要加翻條胸帶上去，係啦。咁就變咗跑緊嘅時候咧，個兩邊肩帶就唔會成日喐嚟喐去，係啦。咁係啦，咁所以就係啦。咁今次咧，我哋月跑咧就會出3隊嘅，咁就 total 就30個人，咁就會好開心啦，因為第一次叫做集合，因為一個賽事集合到咁多個學生咧，咁就30個人一齊同一個起點同一個終點咁樣。咁到期時咧，咁就我今日後面孭住嗰隻公仔咧，黐黐公仔咧，咁到期時咧，迷你掌櫃咧就會嗰招咧就會喺終點孭住呢隻芒黐黐咧，因為其實背囊嚟嘅，咁就去到其實孭住呢隻芒黐黐咧，去喺終點度等大家嘅。OK， 咁就佢迷你掌櫃咧就10點半，當日早上10點半之前咧都會喺終點嘅。佢應該9點半至10點半啦，咁就所以大家唔可以遲過10點半翻嚟啊。OK， 好，咁到時背水起點見啦，各位。我都知道好多跑友都會，好多跑友同跑會都有參加嘅。咁到期時我哋喺起點見啦，呢個培德中學，再見。